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再介紹翻我哋新出嘅智能廁板。咁佢呢個智能廁板咧係一個 sensor 功能，我哋行向佢嘅話咧，咁佢就會自動掀蓋嘅。咁但係咧佢就係顯個面蓋啫，底圈咧就冇顯嘅。咁加埋咧佢仲有一個 remote 嘅，咁 remote 嘅話就係可以再翻個底圈起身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想全部再吸翻埋佢嘅話咧，咁你撳翻個，咁佢就會再吸翻埋佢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佢可以單獨開呢一個，咁仲有就係佢會有一個助溫嘅，咁呢個助溫咧就係呢度顯示嘅燈。第一個咧就係呢個白色嘅燈，咁你可以加翻嘅，佢就會閃。第二個咧就係藍色燈，第三個咧就係黃色嘅燈，第四個咧就係紅色燈啦。咁你可以根據你自己屋企嘅溫度啦，去改翻呢個，係啦。咁呢個咧係會有一個速度嘅，咁我哋可以到時候會另外再出一個片教大家點關呢個速度啦，同點去調校佢嘅 sensor 位置嘅。咁呢個咧長撳，你見到佢冇燈啦，咁佢就會呢個都 remote 都撳唔到啦，咁就係成個智能廁板啲功能全部關晒，需要手動。